Hello， 大家好，歡迎翻到嚟港女護士移民加拿大嘅 YouTube Channel。之前有影片已經介紹過喺 Ontario 嘅 CNO 25年4月1號會有一個新嘅措施實行啦，就係關於一啲海外護士註冊嘅流程係會有改變嘅，喺 education 或者其他practice 上面都會有改變啦。咁今日我哋就睇一睇佢喺網頁上面新公布咗一啲嘢，係我之前影片冇提及過嘅，大家可以睇下啦。咁本身呢 NCLEX RN 其實就係考完就好似無敵咁樣噶啦嘛，可以 fulfill 到佢哋 education requirement 啦。但係25年4月1號開始呢，呢一樣嘢就唔再生效啦。咁所以就考完 NCLEX RN 都等於佢哋係未符合資格咁樣，再要fulfill翻其他嘅條件先可以去做到佢哋嘅註冊嘅。如果係海外護士嘅話，咁上一條影片就講咗兩樣主要嘅唔同咗嘅嘢啦。有興趣可以詳細睇多少少我上一個影片點樣講。咁今日我就 focus 多啲喺個網頁上面一啲新公布嘅資訊。咁而上一個影片呢，係提及到2025年4月1號生效嘅嘢，就係 RN 同 RPN 會有新嘅 education requirement 啦。而呢一個 requirement 係叫做 Transition to Practice TTP 嘅。咁作為 RN 嘅話呢，佢哋係要有 Bachelor Degree 啦，喺任何 jurisdiction 裏面發出嘅 Bachelor Degree。而 RPN 呢，就要喺任何 jurisdiction 裏面發出嘅 Diploma 呢一啲學歷嘅資格嘅。咁大多數嘅註冊護士啦，或者係即係 RN 同 RPN 啦，咁佢哋申請人呢，其實係可以透過以下嘅條件同埋方式去符合到最低學歷要求嘅。例如就係完成一個 CNO approved 嘅 nursing program 啦，第二就係完成一個喺任何 jurisdiction 被認可被 approved 嘅課程，而呢一樣嘢係相當於 CNO 都認可嘅課程嚟嘅。咁但係當然啦，海外護士嚟講，我哋都係用一個香港嘅 degree 或者 diploma 去申請呢啲嘅資格㗎啫嘛。咁未必會直接符合到 CNO 認可嘅課程，或者完全 equivalent to 佢哋啦。咁所以呢，我哋就可能又要再做其他嘅措施先達到佢哋嘅要求啦。咁如果係 RN 嘅申請人嘅話呢，我哋唔係完全同佢嘅學歷對等，或者等於佢哋嘅 Bachelor Degree 又點算呢？咁我哋可以完成一啲額外嘅課程啦。另外就係完成埋 OSCE 呢個考試嘅。而如果係 RPN 申請人嘅話呢，除咗又係要完成一啲額外嘅課程之外，亦都要完成 CAS 呢個 assessment 嘅。咁講少少佢所謂嘅額外嘅課程係啲乜嘢啦？首先，如果你係未必係符合到佢哋嘅資格，你就要諗啦。第一就係要review 翻你 competency assessment form 裡面嘅嘢，去睇到你有啲乜嘢係 outstanding 啦。咁相信你做咗申請嘅程序，你會喺佢哋個 portal 可能會見到類似嘅嘢噶啦。另外就係 review 翻一個 list of program 或者 course， 佢哋係最符合到你 outstanding 嘅嘢嘅課程，去睇下有邊個係 match 翻咯，跟住就可能去揀完啦，就 choose 呢個 program 或者 course 去完成咗佢。咁而嗰個 competency assessment form 呢，係會提議你去一個 multi course 嘅 program 啦，或者係一個individual course 咁樣嘅，去完成翻你嘅 requirement。咁我哋可以睇下啦，如果 RN 嚟講呢，有啲 multi-course 嘅 program 係喺呢一間學院度係可以俾你讀啦。而如果 individual courses 呢，係可以喺以下呢5個學院係有得 offer 俾你讀嘅。咁而 RPN 嘅申請人呢，都可以喺呢度見到2間 multi-course programs， 同埋有4間可以俾你揀到嘅 program 嚟讀嘅。咁如果你到時真係完成咗嗰個 competency assessment form， 見到你有啲咩未係完全符合到佢嘅要求嘅話呢，到時就再睇翻呢一度嘅資訊，去了解翻自己應該讀乜嘢課程啦。
跟住就係要完成埋 OSCE 呢一樣嘢啦。本身呢，我哋都喺之前嘅影片啦，或者喺 Telegram group 裏面啦，分享過好多叫 IENCAP 即係 IronCAP 嘅資訊啦。咁但係呢，佢4月1號之後呢，都會將呢個 IronCAP 改名做 RNCCAP 咁樣嘅。咁係啦，但其實都係同一樣嘢嚟嘅啫，因為佢呢度都講咗 RNCCAP 咧 formally 其實都係 IronCAP 嚟嘅啫。咁就係俾海外護士啦，喺申請做 Ontario RN 之前呢，去完成一啲嘅考核嘅，就喺 Touchstone 嘅 Institute 嗰度呢，係做呢啲考核嘅。咁OSCE 呢度呢，其實係代表咗啲乜嘢呢？或者係成個 RNCCAP 嘅 progress 係點嘅呢？咁首先你就係要開咗 CNO account 啦，跟住如果 CNO 去 identify 咗你有啲knowledge gap 咧，就會assess 你。以前就係用翻 NNAS 嘅 report 啦，咁如果4月1號之後咧，佢未必一定需要 NNAS report 噶啦，咁到時你開咗 account 就再可能 submit 翻你嘅學歷俾佢啦，跟住佢就會話俾你聽，你仲爭啲乜嘢 knowledge gap 你要 fulfill 嘅，咁其中一 part 咧應該就係嚟緊呢一個 RNCCAP 啦。咁 CNO 咧就會將你個名同埋 email 咧 send 去 Touchstone 嘅 Institute 啦，咁就係佢會 contact 你，即係 Touchstone 嗰度會 contact你，用 email 嘅形式就話俾你聽，你之後咧可以點樣去申請佢哋嘅 RNCCAP exam 嘅。咁當然啦，呢一度都係有相關嘅費用要支付啦。咁喺完成 RNCCAP 8個星期之後咧 ，CNO 咧就會睇你嘅 result 同埋 review 翻你仲有啲乜嘢嘅需要，先至可以完成到佢哋嘅registration 或者下一個 step 係做啲咩嘅。如果你考完 RNCCAP 已經符合到佢哋嘅 education requirement 咧，咁 CNO 咧就真係會出 ATT 俾你去考 NCLEX RN 啦。而如果你唔符合到佢哋嘅 education requirement， 就算考完呢個試都好，咁 CNO 咧就會再 advise 你去完成其他額外嘅課程啦。所以簡單嚟講，如果佢哋覺得你喺 education 上面未達標嘅話，第一就係你要補讀書啦，第二就係要考而家新叫嘅 RNCCAP 其中嘅OSCE 啦。咁 OSCE 其實就係一個 assessment 嚟嘅。就係你對住唔同嘅 stations， 有唔同嘅病人可以俾你同佢 interact， 然之後你就作出翻你應該要做嘅 nursing care、nursing assessment 等等嘅嘢。咁詳情呢，我喺好早之前嘅影片都提及過 OSCE 係點考嘅，如果大家有興趣呢，亦都可以留意翻。咁跟住就再睇下啦 ，transition to practice 呢，其實都有啲 course 係要讀嘅，就同頭先嗰啲係再有少少分別啦。咁我哋可以喺呢一度又睇多少少啦。咁呢啲課程呢，會喺25年2月嘅時候呢會公布啦。咁其實我做影片呢一刻呢，已經見到有邊一啲學院同埋邊啲課程可以俾申請人去選擇嘅。咁我嚟緊嘅 slides 就會介紹翻。咁呢一張 slide 呢，就介紹咗邊一啲 college 會 offer 邊一啲嘅課程，同埋嗰個課程叫咩名。而佢 approval status 咧就已經係 CNO approve 咗噶啦，咁所以咧大家如果真係收到通知話要完成翻 TTP 呢啲課程嘅話咧，咁就可以喺呢啲 college 嗰度了解翻資訊啦。讀呢啲 TTP 咧要讀幾耐？其實咧大部分都係話 between 7至14個星期就會讀完噶啦。喺一個 term 裏面係 deliver online 咁樣啦，佢咁樣寫嘅。無論長短都好啦，個 learning outcome 咧。每一個 course 其實係一樣嘅，都係要 meet 佢哋 CNO 嘅 TTP requirement。咁揀一個課程係 based on 你自己 prefer 嘅 learning mode 啦，例如係7個禮拜嘅，又或者係14個禮拜嘅，咁即係因應於你自己嘅模式咁樣咯。7個禮拜嗰啲課程呢，就再急進啲啦，即係對於你自己 self-paced 同埋 self-directed 嚟講呢，係急進少少。而14個星期嗰啲呢，就又可以係 independent 啲啦，又有啲 group-based 嘅 learning 咁樣嘅。呢啲課程呢，其實都係由一啲好有經驗去 support online learning 嘅 faculty member 咧去 supervise 嘅。咁而如果我知道自己需要 TTP 呢個 requirement 要符合咯，我係應該淨係揀一個課程。咁 CNO 嘅網頁就話係嘅，你淨係需要讀一個課程就得噶啦。即係睇頭先嗰幾間學院裏面嗰啲課程係免費去俾你揀嚟讀嘅。
咁而 TTP course 咧有冇一啲 clinical component 喺度呢？CNO 網頁就話 TTP 嘅課程係冇任何嘅 clinical component 嘅。咁如果你有一個國際嘅，即係唔係加拿大嘅 degree 或者 diploma 啦，咁你 TTP 嘅課程呢係會 meet 到 transition to practice 嘅 requirement 嘅。咁所以其實佢如果講到又免費又好似好 free 咁樣，你中意7個禮拜又得，14個禮拜又得，咁其實都可以試下啦。如果大家真係需要讀呢個 TTP 而知道自己咁樣讀完先會達標嘅話呢，都需要考慮下啦。咁而 TTP 呢，就算喺25年4月1號之後呢，佢都唔會取代到本身 CNO registration 嘅 requirement 嘅。呢個係一個額外要 fulfill 嘅條件，去令到你有一個成功嘅轉折啦，去做一個 Ontario 嘅 nurse 咁樣咯。咁我哋而家嚟睇一睇其中2間 offer 呢啲課程嘅機構啊，佢個網頁係點樣寫嘅呢？以呢一間 college 為例啦，佢嗰個課程叫 Transition to Nursing Practice 嘅。咁我哋會見到啦，佢呢個 course 嘅 detail 呢係42個鐘，有3個 credit， 而亦都會見到呢度係有2個可以提供嘅日期同埋時段啦，係可以俾你 online 上堂嘅。不過我哋就見到佢個費用係寫咗喺度嘅，呢一樣嘢我都有啲斟酌，因為頭先 CNO 網頁係話唔需要錢噶嘛，咁所以呢一個位呢，我都有啲保留，點解佢會寫個 course 出嚟呢？係咪俾完錢之後，如果你成功讀完 CNO 會 refund 翻一部分俾你咁樣呢？或者 refund全數俾你呢？咁呢一樣嘢呢，就真係要之後大家谷友們嘅分享，我先至會確切話到俾大家聽啦。因為就咁睇呢，係要俾咗錢先嘅。咁而另一間都有嘅 college 呢，佢嗰個名就個課程名叫 IEN Transition to Practice 啦。呢一度呢，佢都寫咗credits 係0，同埋個 course hour 係56個鐘。咁亦都有分幾個 module， 同埋有個 NCLEX prep 咁樣去令你早啲預備 NCLEX 啦。亦都有寫咗右邊呢一度啦，有2個開課日期嘅。睇完呢個影片，希望大家有多少少頭緒，到底2025年4月1號之後 CNO 對於海外護士嘅申請會有啲乜嘢嘅轉變啦，有啲乜嘢 course 要讀，同埋邊一啲地方會 offer 啲 course 嘅。咁但係呢，對於一啲如果你仲係想用譬如啦，亞省 Alberta CRNA 嘅護士局去考完 NCLEX 就轉個牌嚟 CNO 嘅話呢，你係用緊 Canadian Nurse 嘅 pathway， 理應係唔需要經歷呢啲 TTP 啊嗰啲咁嘅要求嘅。咁根據 CNO 嘅網頁到而家我出片呢一刻呢，都仲係可以申請翻你 Verification of Registration， 就可以喺其他省轉牌去 CNO 咁樣嘅。例如係亞省啦，最多香港護士會嘗試嘅護士局就係亞省 Alberta， 即係 CRNA 啦。如果你仲係用呢一個方法想轉牌嘅話呢，就係基本上你係咪2025年4月1號之後先開 account， 其實係冇關係嘅，因為佢哋都唔係行 IEN 呢個 pathway， 係行 Canadian Nurse 嘅 pathway。咁所以呢，希望大家唔好混淆啦，同埋佢而家政策嘅嘢變嚟變去，大家都要密切留意住。今日呢一個谷友嘅分享未必應用到之後你自己嘅申請上面呢，都唔出奇嘅。咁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啦。如果大家有啲咩諗法或者有啲咩想知想問，都可以一齊喺留言區嗰度討論下啦。中意我呢條影片嘅話，記得 CLSS 我嘅影片同埋 channel，follow 埋 Facebook、Instagram。我哋下條影片再見，拜拜。